我哋呢班打工仔，通街走的直頭係為腸胃，玩歌寫笑到月底，點夠使？確係認真實際。最弊 boss 喐啲範圍，一味睇書係唔係就亂嚟廢？嗌親假身塊面乸起樂睇，你就認真開胃。有你等半斤八兩做到正咁嘅樣，半斤八兩10歲炮仗點會響？半斤八兩舊金揸槍走去搶，出咗半斤力想還攞分足8兩，家姐學揾食邊有半斤八兩咁理想？我哋呢班打工仔，一生一世為錢幣做奴隸，嗰種辛苦折墮講出黑鬼，咪話冇乜所謂。中唔中意啊？